Hello， 大家好啊，又係我阿賢啊。咁今日我哋嚟到屯門嘅良景村，有一個咧單人嘅長者單位啊。咁啊，大概應該180尺左右啦。咁就揾咗我哋幫佢做呢個裝修，同埋申請政府嘅有需要人士維修津貼計劃，即係8萬蚊個津貼計劃嘅。咁而家就個單位做完咗啦。咁今日我哋拍條片同大家分享下嘅。係啦，咁啊行過嚟少少就係廚房同埋廁所門口嘅位置啦。咁我哋先睇咗廚房先啦。咁呢個單位咧，因為係單人嗰啲長者住嘅公屋嚟嘅，咁就個廚房咧真係比較細嘅。咁我哋都盡量啦，做咗一個L 型嘅地櫃啦。咁台面下邊咧就收納咗一個大眼雞嘅洗衣機嘅。咁啊，亦都要做咗個吊櫃啦、抽油煙機。咁亦都係換埋個廚房鋁窗㗎啦。係啦，咁就雖然空間比較細，咁但係一個人住咧都叫做可以嘅。咁隔離呢個位啦，就係廁所門呢個位置。咁呢個位咧，我哋幫佢做咗個 PD 門啦。咁而家都好常用㗎啦。咁就好處嘅就係比較靜啦，同埋係慳位嘅。係啦，入到嚟廁所呢個位啦，咁亦都係牆磚、地磚全身都做晒㗎啦，亦都會裝翻新嘅座廁。係啦，做咗一個比較細啲嘅掛牆洗手盆啦。仲有一個細啲嘅鏡櫃啦，亦都有安裝到浴室寶嘅，係啦，咁啊大致上係咁啦，係啦，咁啊呢個單位我哋幫呢個老人家咧就做咗全屋嘅油漆翻新啦，咁啊亦都換埋鋁窗嘅，咁都講過好多次㗎啦，更換呢啲公屋嘅鋁窗咧一定要符合而家私人工程嘅要求啦，咁做完鋁窗之後，咁我哋喺窗外邊咧都做咗一浸防水層㗎，係啦，咁做完防水層我哋亦都會再做試水測試啦。咁啊，確定晒窗邊冇任何滲漏啦，咁我哋先會交貨俾客人嘅。係啦，咁啊，今日呢個單位咧就非常之簡單，所以就簡單拍條片同大家分享下嘅啫。咁就再重複啦，如果業主係符合有需要人士維修自住物業津貼計劃嘅申請要求嘅，可以聯絡我哋啦。好似呢個單位咁，亦都可以成功攞到津貼，啊幫呢度嘅單位嘅老人家業主咧就慳到唔少錢㗎啦。咁如果大家有需要嘅，可以聯絡我哋56080086嘅。咁今日呢條片就到呢度啦，拜拜。如果鍾意我哋嘅 channel，記住